大家好，今日系2023年3月13号，又系我高登仔啊，讲姜同嘅综合新闻报道啦。今日姜高登仔把声就有啲唔妥，唉，唔知系咪除咗口罩啲人多咗，所以咧基本上咧高登仔咧就已经发咗重感冒，但系咧。我都依然咧，希望今日长话短说啦，讲一讲晒所有有关姜涛嘅新闻咁样，咁啊等高登仔休息下，所以晏啲嗰个姜涛嗰个综合嘅评估报告啊，排名报告咧，就可能要暂停一日啦。好，咁啊嗱，今日全城焦点唔使讲啦，就系、是、已经系释放咗。姜涛同 Mila 第一部电影嘅主要落叫《十二怪盗》，哇，名都有卖啊！咁啊，名唔得单特子，仲要系咧佢嘅黑色造型 look 咧，亦都已经曝光，非常之型仔。咁咧十二子之中咧，系得姜涛咧质质地面，非常型仔。依家咧大家都挂住 cap 姜涛嘅图噶啦，咁啊大家都欣赏呢啲图。咁咧好犀利，今次要赞一赞啊！佢会对于呢个新戏嘅。宣传保密工作做得好，又话做一个男团嘅互相争斗，又话嗰啲咩真实嘅男团嘅内容，系依家原来叫十二怪盗嘅 V12 英文叫做，咁已经喺社交媒体社交平台开始咗一个电影专业噶啦，大家快啲去 at 咗佢啦，咁样咁啊，佢哋亦都好手快啦，十二个造型都全部释放咗，加埋。今个礼拜五出咗首英文新歌团歌，我谂咧今年2023年，正如我所讲，唔单止系 Mila， 直情系姜涛咧所有嘅发展嘅起点，直情会咧一跃高飞，系嘛？咁十二怪盗嗰个造型啊嘢咧，咁我都觉得非常好，特别嗰个十二怪盗，佢已经整埋个 logo 标志啊，即系戏有个 logo 标志。哇！我谂可能系咪咁啊？可能系去十二男团日头就系做十二男团嘅嘢，夜晚就做呢个行侠仗义嘅十二怪盗啊！咁可能都有揭秘喎呢度咁样戏。咁啊，一众 fans 见到呢啲咁嘅宣传咧，就非常之开心啦，蜂拥啊！依家网络上蜂拥而出啊，个个都为咗呢一套戏咧，个个都。即刻去搜集晒所有资料啊 ，cap 图啊，发表意见咁，都相当好。咁啦，咁啊，暂时就有关啦。咁啊，再有众新嘅资料，高登就会继续讲。嗱，第二单新闻咧就系咧，有网友就话啦，咁喺亚洲电影大赏咧，四子啊出席咗啦，咁样，但系咧，阿姜涛就唔出现，咁啊，有好多人就失望。我想讲，唔需要失望，咁啊，佢哋Mila 十二子之中都唔系个个出啦，系咪啊？得四个出咋嘛，咁我四个基本上喺琴日嘅影视节咧都有若干嘅表演啦，系嘛？阿 Eden 啦，系嘛？Eden 啦 ，Lockman 啊 ，Stanley 啊，同埋 Anson Low 咁样。咁其实呢个亚洲电影节第16届咧，喺嗰个故宫文化博物馆举行咧，就真系好正。第一故宫文化博物馆新啦，同埋有一个气息喺度啦。咁所以做呢个亚洲电影大奖呢，我自己一路睇都一路好开心，睇住成个颁奖过程啊，咁加上今日又係奥斯卡颁奖典礼嘅得奖名单啦，啱啱我睇完非常之开心，係咪我个阿妈多重宇宙係咪，我都唔记得个中文译名，非常之好。咁我相信呢今次咧喺呢个四人呢、这个红帝尖颁奖咧，虽然冇姜涛，但系咧我谂相信姜涛应该有另外一啲工作去做紧啦，所以唔使失望嘅。咁有好多人话会唔会佢喺呢个电影仕途会受到阻滞啊？唔会啦，系咪啊？十二怪盗又出咗啦，系咪啊？姜涛嗰张相我啊觉得十二个之中最靓，就算佢唔出席今次呢、这个。亚洲电影大奖咧都唔紧要嘅，咁嗱，譬如阿 J 都冇去啦，阿 J 都有新人奖啦，咁 Eden 有新人奖啦，咁 Anson Low 都冇噶 ，Anson Low 啊 ，Stanley 啊 ，Lawman 都冇嗰啲咩奖项啊，咪一人照啊，咁所以咧系绝对唔关事，同埋我谂拭目以待啦，唔使咁担心嘅，姜涛唔去啫，大把地方去，大把奖项有得处理，咁所以大家唔需要担心，咁咪有排。有排发展啊！今年系嘛？咁啊呢个就系咁啦。咁啊第三个新闻咧，就系讲紧啊，
呢、这个 Mira 嘅新歌啊，嗱，咁咧 Mira 嘅新歌咧，咁啊姜涛嘅靓仔相咧，就咧终于等到咯，终于有呢个 Mira 十二指齐全嘅段子，但我搵唔到一个放大版喎、啊，我个放大版咧系好靓噶嘛，但系佢咧依家释放咗十二个咧，佢应该就嚟会出埋呢、这个Mira 嘅姜涛嗰个大嗰、那个版面啦，咁但系就一直就未有，咁可能佢又同步咧喺呢个十二怪盗嗰度咧又同步出，咁我依家起码喺我录呢段片，暂时我上呢个 Mira 嘅官方网站都仲未释放到呢个姜涛嘅画面啊，依家释放咗一二三只冇七个咋，七个咋，仲有成五个未出啊，咁啊。姜糖都等得非常之心急啦，唔好意思啊，哇真係搞唔掂，可能我都盡快報埋啲新聞，我就休息一下。咁啊非常之好啦，咁啊成个过程咁啊起码都见到大家都万众一心喺度等即係姜涛嘅新嘅相啊，咁我相信都会好靓，咁啊起码我喺细版面嗰度呢都见到一个靓仔样啊，姜涛嘅靓仔样啊，咁啊但係你话真係官方嘅相呢，就我谂唔等多呢一两日一定会出埋㗎啦，黑白相係咪，咁啊大家唔使咁心急。咁另外一样嘢咧就要讲，白色情人节咧就即系帮佢都宣传啦。嗱，我冇收宣传费啦。白色情人节咧喺呢一个铜锣湾啊金百利二楼嘅市集咧就会举行啊，喺3月18、19咁啊，晏昼1点至7点啦。咁啊届时咧就会免费派发 postcard， 咁啊当中咧就有四个嘅姜涛啦、伊人啦、Eden 同 Anson Low， 咁啊好得意啊，好靓啊！姜涛我仲觉得揸住两个复活蛋，两只兔仔，咁啊有呢、这个开心嘅 Happy Easter， 开心嘅复活节，咁啊大家如果继续，咁其实大家都系引大家去诶 shopping 下嘅啫，咁啊大家去攞免费 poster 之余，咪大家咪顺便帮衬下咯，我又冇乜所谓嘅呢样，咁人哋搞咗咁大坛嘢，系咪市集啊咁样，咁啊去啦，咁我都去过几次嘅，咁都 OK 嘅，有心嘅，有心做嗰、那个姜涛嘅唔同嘅嘢嘅，咁都大家去一去啦，咁样，咁啊有起码有买唔到嘢都有免费 postcard 攞嘛，系嘛？咁啊，唔係話真係貪 pose 啦，但我覺得人哋有心做都 OK 啦。咁另外一個有關姜涛嘅香港國際電影節咧，就話咧，佢會影視自導睇咧先。咁咧就相傳咧，阿媽有咗第二個，可能有機會會派人去。咁但我現時睇到一個宣傳片咧，就宣傳嘅資料啊，唔好意思，咁啊有。三个导演应承咗佢啦，化气攻心、一路同行同埋毒舌大状，三个导演，陈明生啊、吴伟伦同埋朱凤霞啦，朱凤霞啦，咁咧基本上咧就嗰阵时啲网民咧，我谂系佢哋都系纯估嘅，佢话咧阿妈咗第二个大导演咧都会去下 share 啊嘛，即系话晒。佢嘅票房都相当唔错啊，系咪先？咁有人就会问啦，古天乐个未来嘅明日战记系嘛，都冇啦，导演咁唔关事啊嘛，有个娱乐嘛，咁阿妈有咗第二个系另外一个信息嚟噶嘛，咁所以咧睇下点啦，咁啊密切留意 HKTDC 嗰、那个活动详情啦，咁因为佢。今日开始啊，到16号，唔知会唔会有机会睇到阿妈有咗第二个嘅资讯咧？咁我都密切留意嗰个资讯啦。咁希望稍后有机会同大家再详细报道啦。咁最后一个都系有关啲有趣资料。嗱，今日短短地，咁咧就FWD 啊，香港个保险咧，就咧又推出一个新嘅宣传，一浪接一浪喎。嗱。今个星期嚟紧礼拜 3就会有一个叫好想应援你健康，咁啊迅速指定礼品喎，咁样咁啊，原来咧就由呢、这个富通保险啊，即系你去嗰个平台咧，就咧星期三啊，即系3月15号啦，咁就早上11点开始咧就即系去睇啦，去翻去个 Facebook 或者专业网页嗰度咧。
咁就可以睇到一個指定嘅產品。咁今次咧就有姜同阿張、阿 Jeremy 同阿 Ian 咁啊。呢、这個指定嘅保險優惠咁樣嘅，嗱我冇收任何保險費啊，冇收任何冇收任何一個宣傳費啊，哇真係唔得，咁樣樣啦，唉咁大家記住啦，禮拜三咁去富通保險嗰個 FWD Hong Kong 嗰個網站或者專業咁啊睇下有咩送有咩優惠啦，咁樣咁啊提提大家咁樣啫。好啦，咁其實咧老實講，本來都真係好唔想做啊！今日段片，因為真係搞唔掂喉嚨，我啱啱都食咗開聲藥先勉強，但係依家都唔係好頂得到，咁所以咧唔好意思，今晚八點嘅成績表咧，今日就成日暫停停一停，我就要休息一下。咁至於今日段片，我都好唔好意思，短短地講下最新資訊俾大家聽，同埋我少少嘅分享，我都真係要休息，咪搞唔掂，我驚我聽日失聲，開唔到聲，做唔到片俾大家聽，仲唔開心啊！我自己會唔開心啊！同你哋分享唔到，唉咁樣啦，唉今日段片短短地，咁啊就咁樣啦。咁希望大家身體健康，姜圖身體健康。我休息一陣，聽日再同大家見面嚇，同樣時間，多謝。